大家好，又到經犬出遊時間。今日經犬去東門老街嘅眼鏡店配眼鏡，順便去飲飲食食。配完眼鏡之後，落起大雨，我哋喺附近揾食肆。我哋見到有一間喺大眾點評都有唔錯分數嘅納米牛肉火鍋。呢間鋪呢個地方細細，同樣都有牛肉套餐，啲牛都好鮮嫩㗎。除咗牛之外，仲有娃娃菜，我哋亦都叫咗響鈴、墨魚丸同埋牛丸。如果大家喺東門附近想食火鍋嘅話，不妨過嚟試下。不過老實講，本人覺得都係潮發好食啲。跟住我哋喺東門繼續逛街，我哋上咗呢間店買衫，佢地方好大，有3層，幾好行㗎。行到咁上下，我哋又食另外一餐。我哋離開咗東門，去咗會展站嘅皇庭廣場，因為呢度嘅選擇比較多。我哋今日上一餐食咗牛，今餐食下魚。我哋揀咗順德佬，我哋叫咗個手撕雞，佢有好多配料，呢隻雞上面有芝麻，味道好香，加埋其他嘅醃料，好好味。跟住我哋食啲菜平衡一下，呢碟菜有木耳、有黑腐竹、有節瓜、有旺菜等，食完都覺得自己健康咗。我哋又叫咗粉絲扇貝，個扇貝都幾大隻㗎。最後就食魚，呢度有2種魚，啲魚加咗啲醬料，非常惹味，但係魚係多骨，食嘅時候要特別小心。食完正餐，梗係去食下甜品啦。我哋去咗趙記全城，佢最出名就係薑撞奶，職員會即場撞俾我哋睇，跟住用個漏斗計時，大概3分鐘就可以食得。我哋除咗叫咗奶之外，仲叫咗唔同嘅配料，有紅豆、蓮子同埋湯圓。湯圓有2種，一種係芝麻，一種係花生。湯圓係細細粒，而蓮子非常之軟糯，係我嘅至愛。咁當然加紅豆梗係冇得輸。食飽飽，我哋就返香港。不過我哋今集未完㗎，因為我醒起上一次我嚟皇庭廣場，去咗一間叫做街邊鐵桶嘅韓燒，都係非常之抵食嘅，所以都介紹俾大家。我記得我哋亦都喺大眾點評嗰度叫咗套餐，200幾蚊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而且佢嘅前菜包括咗泡菜、芽菜、黃瓜、炸雞、糖水，都係任食。我哋再睇下佢嘅烤肉，咁佢有烤牛，亦都有烤豬等，全部烤肉都係有職員幫手烤嘅，烤嘅時間掌握得非常好。今餐重點係烤鰻魚，佢烤到外皮焦香，而啲肉仲係鮮嫩，真係令人一試難忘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片，記住分享同埋訂閱我哋，咁樣我哋會有更加大嘅動力繼續出片，介紹唔同嘅地方同埋美食俾大家。今集講咁多先，下次見。